surprise 新嘅嘢裏邊會有呢個 EQ 嘅咯。對我嚟講嚇，可能我會咁樣諗。我第一個感覺我完全唔知係一個 Metal M。對於我嚟講，Metal M 已經係有啲有啲 image 喺度㗎啦嘛。即係喺你唔覺得有個 image？嚇？你唔覺得有個 image？唔覺，我完全係唔知係一個 Metal M。咁跟住一試，跟住就 what the fuck 咁樣咯。即係就係當然第一個感覺啦，一試落，原來咁樣㗎咁樣。咁跟住玩咗幾下嘅時候，咁跟住就會係覺得當然係有嗰個 texture，有啲 texture 係似樣喎。咁跟住我就開始會再去諗，就係嗰個 power 㗎啦，我就會 feel 個 power。然後我第一個感覺，即係我已經係知道係一部係膽機嘅感覺嚟嘅，我有些少膽機嘅感覺。咁但係我認知當中膽機冇呢個 saturate， 所以我會覺得我會翻轉，即係我會咁樣走一轉之後，我會翻轉嚟你明唔明？我會有些少係疑惑，究竟我係聽緊一部咩 M 咧？即係無論嗰啲咩 3H4 啊，嗰啲好勁嘅 saturation 㗎嘛，但係都唔會話係我點講咧？到依家我依然都係覺得佢嗰個 EQ 嗰一 part 係好比一般嘅 saturate 犀利，比一般嘅 M。我用慣嗰啲 M， 譬如呢啲啊，咁跟住嗰啲咩 D 數嗰啲啊，全部都係佢會有一陣爛聲，好啲好得意嘅嘢喺度。咁呢部 M 就冇咗嘅。幾乾淨嘅。係乾淨。今日第一日彈嘅時候又覺得係乾淨咯。開頭就以為你已經整咗個機喺裏邊。係啊，所以佢又問你係咪開咗個機？係啦，你就話未開咁，我 OK。係係都有即係我覺得比上次大粒咗啲嘅。即係當然。所以我咪話冇咗，會去問究竟呢部係一部膽即係 solid state 定抑或係一個 tube M？ 幾行啊？第一下聽過。我諗我最中意佢係嗰個佢越大驚嘅時候咧，都唔會話即係應該一開始嗰一下咧，就即係完全佢係冇落到 noise gate 嘅嘛。嗰個係好 impress 我。嗰下就因為佢已經係幾高嘅驚嘅，即係對於我嚟講已經好 saturate 咁，同埋以我認知嚟講，如果喺其他 M 上邊已經係嘈到撲街㗎啦。咁就嘈到撲街先，你試個 noise。咁啊唔中意嘅，咁我當然都講咗啦。咁始終我係一個典型嘅 old school 派 metal 佬，即某一類型嘅 metal 啦。咁呢啲 M 對於我嚟講就斯文得滯啊！斯文得滯啦，呢啲就純粹個人嘅睇法嚟嘅啫，啱啱先？如果你問即係倒翻問我覺得聲啊通嗰啲我 OK，我會唯一係覺得永遠真係有可以大聲係好咯。頭先都接近，係啦。係嘅，爭可能半格啦。係爭咗啲啲嘅啫，其實係啦。嗰啲我諗半格添啊，係嘛？半格好多㗎。但係個聲，我覺得個聲係幾好嘅。我個聲幾特別。幾 impressive。係啊，我會覺得係一個新嘅 M。係嘛？真係嘅，呢個真。上次我就會一聽就一個係一個5153嘅空咗出嚟咁樣啦。咁當然，咁跟住今次聽嘅時候就已經。佢係嗰類嘢嘅演變出嚟嘅東西，但係我唔知點講。特色啲咯，我覺得。特色啲咯。有啲唔同。有特色係好事嘅，有特色。唔好同人哋一樣，我覺得會係好。如果最 all round 嘅，我會覺得係 Channel 2。頭先尤其是兩支吉他夾埋嘅時候，我都仲 cut 到入去。即係我好清楚聽到我啲 pick，即係我會聽到啲 pick，即係有彈落啲線聲，跟住然之後就嗰啲 rhythm 就 cut 到入去。我中意 Channel 3。Channel 3。所以你一個 channel 玩晒就 OK 啦。係啊。我會簡單啲咯，想。即係我而家係從荔枝王嘅角度去諗呢個 M 點樣去發揮咪嗰啲咯。佢真係乾淨，佢乾淨過51。乾淨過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好咯。